媽，呢種又菊花，呢種又菊花，咁邊種先好啊？好多材料啊，佢都係分產地、工藝同埋品種噶噃。同一樣個名啊，唔同地方都爭好遠噶。咁呢種叫雪菊喎，聽個名好似好巴閉咁嘅。係啊，崑崙雪山先有噶，而且今年嘅產量得好少咋。你偷咪偷？咩啫？我呢幾晚啊，同班 friend 宵夜直落啊嘛，你睇下成面青春啦。你攞還攞啊，入你工資數噶。河南嘅懷菊、浙江嘅杭白菊同埋江西嘅金絲黃菊都係好出名噶。而新疆嘅崑崙雪菊呢，佢嘅特別之處就係入邊嘅多糖同埋黃酮啦。我哋嘅豬潤同豬肺啊都好中意噶。嗱，佢係喺海拔3000幾米嘅崑崙雪山嗰邊生長嘅喎，花期短呢，仲要人工一朵朵咁採摘噶，所以市面上呢，好少見到噶。嗱，佢嘅香味咧特別清香嘅噃，同普通嘅菊花咧唔同一個 label 噶。靚嘅雪菊咧，佢嘅花心顏色係偏偏地紅嘅，嗰個花瓣咧就係金黃色噶。因為生喺雪山上邊，風雪大啊，所以個樣咧唔生得靚仔嘅。嗰個花瓣唔完整或者細塊咧都係正常嘅。嗱，想知佢係咪堅嘢咧？你用滾水沖佢咧，佢係紅地色嘅喎。如果你用純正水嚟沖咧，佢就係金黃色嘅。嗱，呢種咧就係雪山種嘅雪菊啦。如果花瓣好大、香味好淡嗰啲咧，可能就係平原種噶啦。好嘢同香味啊，唔係一回事嚟噶。喺秋冬天咧，我哋要搭埋圓肉杞子一齊嚟沖茶飲。嗱，記得啦，雪菊要用滾水沖。我已經咧用曱甴袋同大家分好晒噶啦，同啲3、5知己出去飲茶啊，每次用1包就 OK 噶啦。佢沖出嚟咧，好似紅茶咁嘅顏色喎，而且飲落去啊，好香噶，唔苦唔澀，嗰啲菊花嘅清香啊，仲要喺個口度回甘，飲完咧反覆沖去3、4次都係 OK 噶。特別係聚會多咧，又大魚大肉，雙喜白蘭地又唔離手嘅。八姑，呢個視頻你收藏咗未啊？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